喂，大家好啊，翻嚟現代三國志啊。上個禮拜咧就介紹咗兩位退役美軍啦，阿 Scott Ritter 同埋阿 Brian。咁而家咧就今集想介紹多兩位。咁咧係呢兩位 Douglas McGregor 右邊嗰位，咁同埋左邊嗰位阿 Daniel Davis。兩位退咗役㗎啦，因為都有啲年紀㗎啦。咁阿 Daniel Davis 咧係 Colonel 嚟嘅，Lieutenant Colonel。咁左邊嘅Douglas McGregor 咧就係 Colonel 嚟嘅，咁所以兩位咧都幾高級嘅高官嚟嘅。OK 嗱，咁佢哋咧呢排就多嘢講啦，關於伊朗。咁佢哋咧就即係當然係由一個軍事尤其戰略同埋戰術嘅角度去討論，好正。咁我建議大家咧上 YouTube 睇翻，OK，好簡單嘅啫。你 search Daniel Davis 或者呢個 Douglas McGregor。In this case 咧，呢個節目咧就係叫做 Daniel Davis Deep Dive，係阿 Daniel Davis 請阿 Douglas McGregor 上嚟講嘢嘅。OK，咁即是左邊嗰位阿 Daniel Davis 咧係嗰個主持。咁右邊阿 Douglas McGregor 咧就係嗰個 guest 嚟嘅。OK，咁好容易揾佢啲片嘅。咁我都睇咗唔少，咁都學到都唔少嘢嘅。咁係啦，即係想介紹翻啦呢啲人咧，佢除咗由戰術同埋戰略嘅角度咧，佢哋有美軍當然軍隊同埋情報嗰啲背景咧嗰度可以有啲啟示咧，可以同大家分享嘅。OK，咁嗱，繼續講伊朗啦。上個禮拜咧有提到呢個美軍海軍陸戰隊 31st Marine Expeditionary Unit 由沖繩琉球島就而家過去啦，過緊去中東啦，打仗啦。打邊度就唔知啦。咁我亦都有提到 Clark Island 嘅嗰個島，但係咧一陣間會講咧，似乎呢個目標咧可能係假嘅，可能係特登假目標嚟嘅，聲東擊西嚟嘅，一陣間會講。咁嗱，即係而家佢呢個咁嘅第31 MEU 咧，就去到印度洋 Diego Garcia 嗰個基地嗰度。大家都應該知 Diego Garcia 咧喺印度洋中間嗰個英美嘅基地。呢個基地咧，亦都係受到襲擊嘅。伊朗係射咗啲導彈過去，但係咧就似乎冇擊中。咁呢班兵咧，31咧就應該幾日後咧2-3日咧就應該去到波斯灣海峽噶啦。嗱，咁但係咧有個問題就係，如果佢呢班兵呢班海軍陸戰隊真係攻 Clark Island 咧，上集講過 Clark Island 咧，如果冇聽嘅話，聽翻 Clark Island， 因為 Clark Island 係要喺波斯灣 Persian Gulf 嗰度最西邊嘅，所以咧，如果佢真係駛過去咧，嗰度要透過 Strait of Hormuz 即係而家部署咗好多伊朗嘅導彈、無人機、快艇，OK 嗰度。咁同埋咧，你駛到差唔多去到 Persian Gulf 波斯灣西邊嗰度咧，你亦都會基本上係一個大把嚟嘅。伊朗嘅導彈、無人機等等咧，可以慢慢打你。OK，咁佢去到嗰度咧，又係一個好大嘅標靶嚟嘅。咁所以31呢個海軍陸戰隊過去 Persian Gulf 打 Clark Island 咧，的確係風險極高。好多人包括我咧，我覺得即係呢個目標就雖然喺傳媒度報得好行，但係應該係假嘅。應該咧佢係漏呢啲料出嚟，煲行佢㗎，聲東擊西。咁佢聲東即是 Clark Island 去擊西，咁佢究竟係擊邊個咧？冇人知。但係咧有一個機會，即係好大機會攻呢個另外一個島。嗱，而家呢個島 show 俾大家。呢個島咧中文叫做格什姆島 Qasem，我哋就叫佢 Qasem 咯，或者 Qasem 咯。嗱 Qasem 咧就你見得到咧，伊朗南邊喺正奧曼對面嘅，就喺正 Strait of Hormuz 嗰度。咁 Strait of Hormuz 咧，我上一集有講過，某啲船係被攻擊，但係咧好多船都可以通過嘅。咁呢個係證實咗㗎啦。中國船可以透過呢個Strait of Hormuz。
印度船、印尼船、越南船，你甚至乎而家日本製啲船咧，亦都可以過 Strait of Hormuz 嘅。原因就係日本仔同伊朗傾掂咗啦。OK，我唔知道有冇俾錢嚇。新聞通晒天話每隻船$200萬就可以俾你通啊，除咗美國同埋二仔嗰啲船。OK，我唔知道日本仔有冇俾過2球，可能有啦，可能冇啦，唔知道。OK，但係日本仔啲船可以過，我哋中國就不嬲都可以過㗎啦。我哋都應該唔需要俾呢2球啦，因為我哋比較同伊朗friend 啲啊嘛。雖然唔係老友，但係即係當然係 friend 嗰隻啦，企喺佢哋嗰邊㗎嘛。咁假設美軍要奪島嘅咧，其實奪呢個島咧 Qasem Island 咧係一個唔錯嘅選擇。第一，佢冇咁遠嚇，佢喺正 Strait of Hormuz 嗰度。咁如果佢真係美軍奪咗島咧，佢可以成立一個 beachhead， 成立一個基地。OK，咁然之後咧就嘗試控制呢個 Strait of Hormuz 啦。咁當然伊朗可以打翻轉頭啦。咁但係咧，我哋亦都收到資料咧，喺伊朗南邊呢個地區咧，包括 Qasem 島上嗰啲人咧，佢哋係唔係純波斯民族？佢哋呢個民族咧係有阿拉伯人，亦都有巴基斯坦裔嗰啲咁嘅人種喺度嘅。咁所以呢度咧，由一個文化同埋人種嘅因素或者角度咧，就冇成個伊朗咁團結啊！嚇，可以話唔係純波斯民族嘅呢個地區。美軍會唔會嘗試奪呢個島？咁然之後就第一控制 Strait of Hormuz，第二攻入去伊朗呢？唔知道。我哋即係等下幾日後應該知㗎啦。但係無可否認呢，美軍同埋以色列咧，當然如果佢想打贏伊朗呢，佢哋一定需要 boots on the ground。即係如果你睇傳媒呢，成日講 boots on the ground 啦，就係派兵地面戰攻入去。因為而家咁樣轟伊朗咧，空襲伊朗咧，用即係飛機同埋導彈咧，係打唔到嘅，打唔贏伊朗嘅。伊朗嗰啲咁嘅軍事設施咧，尤其是佢嗰啲導彈設施咧，全部地下嚇50米深、60米深、70米同埋甚至乎100米深嘅，即係學咗中國嗰套。OK，所以你炸咧都係炸啲平民啊，好似炸幾個禮拜前炸呢個小學啊，咁死咗170幾個細蚊啊，炸啲平民設施啊咁樣嘅。咁你炸平民設施就更加辣興伊朗嗰啲人，更加團結成個國家，啱唔啱啊？咁要懟伊朗咧，懟佢嗰個政府落台咧，真係要地面戰。咁但係咧之前講過啦，你地面戰又係非常非常之難，因為伊朗大。多山，同埋咧，如果你睇下個地圖咧，德黑蘭個首都嚇 Tehran 喺北邊嘅。咁如果你南邊攻上去咧，你係好多山要過嘅，嗰度係非常非常之難。同埋你而家淨係得嗰幾千名海軍陸戰隊，當然係唔成功啦。咁即係而家呢少數嘅美軍咧，咁即係唔知佢點嘅，係咪一個談判嘅工具嚟嘅？可能係，又可能唔係。係咪真係落場咧 boots on the ground 咧？又唔清晰嘅。咁如果係嘅咧，喺邊度咧？Kart Island 上集講咧，就我覺得即係非常風險大，基本上係 suicide mission 嚟嘅，自殺任務嚟嘅。對美軍嚟講，佢奪呢個咁嘅 Qasem Island 咧，呢個島咧，嗰個成功機會會高啲。咁但係咧都係會好難㗎啦。咁同埋。其實最大問題嚟講呢，佢哋唔夠人，佢2500個，你真係加埋其他支援嗰啲人呢，去到5000個，但係真係揸槍衝上去到嗰班人呢，其實得嗰千零個嘅啫，頂籠2000個嘅啫，因為你好多係要揸船揸飛機，呢個揸嗰隻 V22嘅 Osprey 等等，揸嗰啲登陸嗰啲戰車。如果二仔同埋美國佬想贏呢場仗，佢要派20萬、30萬、40萬以上嘅兵力。咁而家美軍成個陸軍呢，喂，有幾多人啊？
有大概45萬嚇，呢個係美國陸軍。OK，咁前幾日咧，即係見到美國嗰啲新聞同埋啲社交傳媒就喺度話，美國而家打算提高嗰個 recruitment 年齡去到42歲，亦都降低某啲條件，例如大麻。即係之前咧，如果你食開大麻咧，唔俾你當兵嘅，而家 OK 嘅，冇可以嘅。OK，咁所以唔單止提高嗰個徵兵年齡去到42歲，亦都降低某啲條件，你懟開大麻嘅咧，而家可以當兵啊！咁表示咩啊？表示而家美國要人手啦，要徵兵啦。佢徵兵嚇，知道佢而家陸軍嗰45萬人咧係唔夠使，要多啲攻入伊朗。OK，咁有嘢睇啦。嗱，講一啲都係有關嘅，咁但係一啲比較另類少少嘅話題啊嚇。咁即係想好快咁提一提風水同埋呢個易經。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研究風水同埋易經啦，OK？咁大家應該知今年係馬年，火馬嚇，好重火啊，即係出事啦。咁咧易經都係配合今年係好亂，咁係過咗4月12號就會好亂噶啦，OK？呢個係憑易經，OK？講多次，4月12號之後好亂，咁所以咧呢場仗咧，係冇咁快完嘅，有排玩。因為而家特朗普話咩嘛？而家話我哋即係佢之前話有一個 deadline 話我俾你呢個 deadline，唔喺度攻你㗎啦。咁之後咧就調翻之後轉個頭就話似乎我哋美方同呢個伊方傾得幾好啊，談判得幾好啦，俾多5日你啦。OK 咁樣嘅 OK，咁兩樣嘢，第一伊朗咧。而家出嚟話冇呢件事發生，冇同你傾緊啊。OK，我冇同你老美傾緊嘅。美國咁樣做呢，第二樣嘢咧就係想講，特朗普特登咁樣講呢，係想放一啲利好消息出嚟，令到個股市升，令到佢家族同埋佢身邊嗰班 friend 呢勁賺錢。你有留意呢？佢凡係宣佈呢啲資料呢，係週末嘅。OK，星期一開始咧狂升狂跳，咁佢哋咧已經係入晒 order 噶啦嚇，入晒 position 啦。一升嘅時候咧，佢家族同埋佢身邊嗰啲人咧狂賺錢，都係呢樣嘢嘅啫，放一啲假消息出嚟，同呢個對方傾緊，喺度做事。咁伊朗就出咗嚟話唔係同你傾緊啊。OK，咁即係佢係企硬㗎啦，呢個伊朗，所以咧嚟緊會越嚟越亂。憑易經咧，4月12號嚟料㗎啦。咁我哋知道咧，憑呢個以色列傳媒咧，仲要係呢個 Hebrew 呢個猶太文啊。OK，憑佢哋正話嗰兩位Douglas McGregor 同埋Daniel Davis 咧，有留意到以色列傳媒，尤其是猶太議員，即係 Hebrew 嘅傳媒，咁睇得到兩樣嘢。第一，佢哋民眾咧係好驚啊，因為伊朗炸咗佢幾個禮拜咧，以色列民眾而家好驚好緊張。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以色列總理 Netanyahu 咧唔想呢場仗完，佢想繼續打，佢想成為戰爭領袖，即係好似烏克蘭澤連斯基咁樣啦，戰爭領袖。因為咧，大家都應該記得咧，澤連斯基就大把屎上身嘅。OK，即係如果佢即係烏克蘭俄烏嗰度咧，如果一停咧，澤連斯基咧唔單止會落台，佢會俾人拉嘅，好大機會。呢個以色列總理 Netanyahu 咧一樣情況。OK，佢基本上過去嗰幾年咧喺度打官司，因為貪污問題，因為好多即係呢個反憲問題，又貪污又反憲。如果佢落台咧，好大機會被拉㗎啦。咁所以而家佢可以成為戰爭總統，唔係總統，戰爭總理，戰爭領袖，佢梗係慢慢喺度硬腳過癮啦，繼續過癮啦，係咪先？所以由佢個角度，由佢個角度，呢場仗一定要延遲，有幾耐
就延遲幾耐，有佢着數。所以以色列咧會繼續做一啲好挑釁、好離譜嘅行為同埋戰爭罪行㗎啦。咁所以呢場仗都係嗰句上一集講過㗎啦嚇，慢慢彈啦嚇，攞定花生、薯片、啤酒、珍珠奶茶啦，whatever 啦，OK。咁即係我哋即係喺呢個東亞地區咁啊安安全全啦，亦都有祖國啊撐住我哋。嚟緊美軍想點呢？OK，講到呢度先，下集再傾，拜。